係，hello，你好，係咁就係老懶周記啊，唔知第幾多集啦。嗱，而家咧就係10月19號嘅旺角街頭彌敦道，咁啊應該我冇記錯咧，係我哋第3次，係咪第3次啊？嘅老懶周記，咁啊估都估唔到啦，老懶周記竟然可以喺度錄幾個禮拜，錄3個禮拜，咁啊可能有4、5、6、7、8、9個禮拜咁樣錄嚇，只要個街頭我哋仍然繼續佔領嘅話咧。咁我哋都應該冇時間去翻我哋個 studio 度錄影㗎啦。喂，今日好多嘢講，仍然係我一個人嘅現場版。咁喺我面前嘅咧，咁啊有我哋蘭花嘅兄弟啦，咁啊鬱敏啊匿咗喺度啊，咁啊我都不禁有啲壓力嘅，咁我就唔會叫佢出嚟講幾句，因為費事有佢講冇我講話，有我講冇佢講都唔係幾好。OK， 咁今日好多嘢講，咁啊最後一節咧，我哋先講琴日11-8個戰役啦。因為琴日11-8個戰役咧，我就認為係咧香港市民咧，即係起碼有一班市民啦，係繼9月28、10月3號對抗黑道啦，9月28就硬食唔怕催淚彈之後咧，琴日再一次重大勝利嘅。咁我哋又唔會即係攞咩功勞嘅，但係琴日10月18號呢一戰咧，咁我哋都即係出咗啲力出嚟維持秩序，幫助即係香港警察。咁可惜我哋即係人力單薄啊，維持唔到秩序，仲搞撚到無撚端封嗰啲路。咁逐樣講先嗱，曾偉雄咧就蒲頭嗱，其實大家咧就冇留意一樣嘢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成日嗌口號都咁嗌㗎啦，就打倒港共政權。嗱，呢個港共政權咧，事實上咧就係生出嚟俾我哋打倒嘅，因為實在太撚個衰格，太撚個無恥。OK， 佢做衰嘢咧17年以嚟咧真係做得唔少啦，但係賤到咁。樣衰到咁肉酸，淨係梁振英啊！我哋都費事屌佢啦，梁振英仲屌佢做咩啫？係咪先都死咁半條人命啦？呢個冚家產。咁但係你有陣時真係忍唔住唔撚屌佢唔得嘅，成面屍斑，仲走出嚟笑口噬噬，走上去嗰個乜撚嘢啊？我成日唔記得，點解個上個禮拜啊？嗰個咩節目啊？講人講事啊？講清講楚啊！屌你係咁喺度碌，係咁喺度碌，屌你兩冇啲咁嘅冚家產咧，真係唔撚，真係咁依抽咗兩句水啦！嗱，我哋要證明一次咧，港共政權係的而且確存在香港。我哋而家咧就正係活喺共產黨底下。點解咧？大家要記得，共產黨好撚奇怪嘅。OK， 我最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見到毛澤東。哦，咁樣啊？咁你唔好聽我講嘢啦。係啊，你唔好聽我講嘢啦。對唔住啊，係啊，係啊。我盡量少講啦，但係好難嘅。OK， 唔係毓民個台嚟㗎，你唔好搞錯啊！毓民個台唔講銀口嘅。而家黃毓民係嚟聽我講嘢，佢嚟支持我。你搞清楚。係。咁我講翻曾偉雄先啦。嗱，點解曾偉雄蒲頭咧，就令到我哋終於肯定咧，我哋係真係活在共產黨底下啦。嗱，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好撚奇怪嘅喎。嗱，嗰陣時話咩竹幕又好，鐵幕又好，唔知乜鳩幕。凡親有陣時就傳下呢個毛澤東死，有陣時傳下呢個金日成死，就北韓啊，我講緊。鄧小平又係嘅喎。咁傳到咁上下，江澤民就更加啦，大家都記得啦，舊年傳下啲撚人會走出嚟嘅咯喎。咁證明佢冇死。咁大家如果有聽開我節目咧，其實3個禮拜前咧，我識術數嘅，大家睇唔清楚我，要我開餐廳，但係其實我係識算命嘅，我算得出曾偉雄嗰兩張其實應該係不在人世，種種跡象都顯示到佢係死撚咗啊！當你哋個話死撚咗嘅時候，琴日生勾勾走出嚟喎，好撚奇怪喎，仲着埋嗰啲咁嘅咩藍白衫，嗰啲死人男嚟㗎，阿大咪話嗰隻，喂大咪你有句咩撚嘢啊？就着起壽衣都唔似死屍。嗱，就係講緊呢幾條撚樣啦，屌你！然後咧，蘋果今日又抽佢水，就話咧，佢哋全程冇同呢個689影咩握手 ，OK， 零交流，哦，屌你咁撚小氣嘅，我唔係話咩，我係話小心眼啊啲記者同埋我哋香港人，屌你！好似我哋睇人哋嗰啲男女咧，啲緋聞中嘅男女咧，喂，屌肯定有嘢咯，點知有嘢？兩個唔傾偈嘅，喂唔傾偈又有嘢，好啦，傾偈啦。兩個雞蛋唔斷喎，肯定佢兩個有路啊！其實真係好撚難搞嗱，但係咧我亦都相信咧，阿689咧同呢個曾偉雄咧就一定係口和心不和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搞到咁撚大鑊！喂，而家香港警察就以曾偉雄為首嘅香港警察做緊乜嘢啊？做緊一啲佢哋冇可能做到嘅嘢嚟噶嘛？咁你點搞啫？係咪先？咁曾偉雄蒲頭
證明佢冇死，咁唔緊要啊！哇，嗰邊好撚多貓喎，有人挑機喎，嗱呢個就係我哋旺角嘅氣氛啦，啊！咁曾偉雄咧未死咧，我哋就唔使咁開心住嘅嚇。咁好戲在後頭啦。咁另外講有條撚一個何柱國，哇！呢條冚家產真係冚家產之中冚家產。佢今日講咩咧？我慢慢即係屌下啲咁撚人先嚇。你哋有睇報紙都可能知道，但係我唔屌啊！其實我冇睇報紙嘅，我啱啱落到嚟咧，本來諗住用匯豐銀行個 WiFi 咧，即係慳翻啲數據啦。點知匯豐銀行咁撚仆街，我啱仲讚佢。話蘇格蘭英國佬嘅銀行果然唔同，俾我哋用咗免費 WiFi 咁多日2-3個禮拜，原來佢琴日識撚咗個 WiFi，真係太撚狗。OK， 咁佢個 WiFi 梗係好用過 4G 啦，4G 唔係咁容易收嘅。何柱國講咩咧？佢話如果因為琴日受勳大紫荊係咪大紫荊啊？哇，好撚高級，屌你老味係受勳。大家有記得何柱國喺2012年咧，阿唐英年同689年嘅時候咧？佢直情係點樣講啊？689啊，唔夠班，唔配，講到咁撚樣嘅喎。但係唔緊要，喂，而家一樣有個大紫荊，因為《星島日報》佢旗下嗰個咧就係即係港共政權嘅黨報啦，係嘛？咁梗係要屌你老味係政治酬庸，都俾翻個大紫荊佢啦。嗱，其實我覺得攞大紫荊呢啲一啲都唔開心，好撚醜。喂，我覺得我以前細個咧，你哋大家有冇印象啊？咩梁醒波啊嗰啲攞個爛，唔好話爛鬼啊，好高級嘅 OBE 咧，哇！屌你老母宅，簡直巴閉到不得了！全香港個個人握手稱慶，屌你老味係李麗珊攞個奧運金牌，咁都係獲授勳㗎，獲英國皇室，咁好值錢嘅。但係今時今日啲咁嘅大紫荊咧，根本就完全唔需要理佢啦，係嘛？咁何柱國講咩咧？佢話如果佢係警方，就一早清場。喂，嗱，佢言下之意係咩咧？佢即係話警方應該開槍打撚死呢班冚家產。因為警方如果唔開槍，佢有咩本事清場啫？我哋睇而家嘅警力何柱國咁把炮嘅咧，佢唯一就係潛台詞就係話警方唔夠硬淨。咁而佢又話簽嗰班學生下禮拜有5個學生學聯嘅代表將會見會面啊嘛，同政府官員。咁佢就話咧，學生唔代表佢，學生亦都唔能夠代表晒所有出嚟抗爭嘅人。咁當然唔能夠代表晒啦。OK。咁但係我淨係想講你何柱國嗱，何柱國據我所知係咪選委嚟㗎？應該係。唔係啊，佢係咪1002個選委啊？佢係選委啦。照計如果1002個人佢都冇份，就死撚咗佢啦，係咪先？佢阿爺咁撚堅賣煙，屌你！佢阿爺唔賣煙，我哋今日都冇得食咁撚好食嘅香煙啦，係咪先？揾咁撚多錢，屌你呢個撚樣做唔到選委，唔死撚咗佢啊！而且呢個撚樣好撚多事蹟嘅喎，我有揾過阿羅琳喎，我記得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揾唔到㗎。你又知？我梗係知啦，我溝緊我。OK。哇！我哋蘭花係真係好多奇人異事，屌你老味！你溝緊羅琳，你都溝過原來。OK。不過唔溝我啫。你都好誠實。嗱，何柱國咧話學生唔代表佢，咁老實講啊，唔通你1200人呢個免費午餐，你仲想繼續代表我哋咩？我哋仲容忍到你嘅就唔會日日喐下就幾萬人走出嚟旺角啦，幾萬人喺金鐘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講翻啦，敏感啲啦。嗱，而家網上包括蘋果，仲有5分鐘啊，啱啱好講埋呢一節就做完第一節，就係熱血公民出嚟抽水，清場10月18號朝頭早就閃人，清完場就蒲頭。嗱，而家網上包括蘋果日報就無恥到極。OK， 嗱，我哋對熱血公民咧有咩睇法？呢個唔重要。但係我哋作為一個人 ，OK 應該係根據事實咧，就你可以屌佢嘅喎，可以屌佢點解要攔住啲警方嘅喎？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哋喺現場，我哋有兄弟喺度，一直晚晚通頂。我唔講話，我晚晚會見到黃洋達或者佢班兄弟或者毓民佢哋喺度 ，OK 支持啲學生或者支持啲市民，嗰啲我哋唔需要講。但係10月18號嘅朝頭早，當警方要清場嘅時候。OK， 大家俾人叫醒啦，戇鳩鳩咁喺度執嘢嘅時候咧，係熱血公民有幾多人到啊？30-40人啦，就頂住呢一條彌敦道嘅呢一邊係南，呢條線係南行線定北行線啊？唔撚知啦，呢條線就拖延時間，同警方去屌去傾，咁保留翻呢一條線可以繼續 block 住嘅。如果唔係，係神撚早咧就已經清咗場。嗱，呢個係事實。
你可以話你可以㗎，你好得憎佢，你可以話佢出嚟抽水想騎劫，你講乜都得，但係你就唔能夠話喂清場冇人，屌你咁清完場你出嚟抽水。如果呢啲説話都講得出嘅咧，嗱我可以當你唔知事實，但係唔知事實就唔該咧，就去搞清楚事實先作出一啲刻毒嘅評論。嗱而家 Facebook 咧，包括蘋果日報係點啊？哦，差佬個嗱嗰邊有探子翻嚟，就話嗰邊差佬舉晒銅牌，大家就唔使咁擔心。嗱呢度係夠鐘熄燈嘅啫，係啦，就唔係話要呢度唔係天安門，唔係木西地，唔係熄撚咗燈就開坦克嘅。OK， 咁仲何況開坦克，起碼嗰度有第一排啊！我講衰啲都，我哋最多都係第二排啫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大家咧就真係要搞清楚事實先。OK， 咁啊，大家接做咁多先啦，而家氣氛有啲緊張。啊，咁我都要即係起身去八下啦，煲口煙啦。咁啊，跟住翻嚟咧，我哋睇下個順序先。咁啊，講埋蘋果呢張無恥嘅報紙啦。雖然呢一排咧，我都認為大家要撐下佢嘅，希望佢俾人迷啊嘛。好，第二節翻嚟先講。